你一聽到打仗就急住沽貨，但你有冇諗過，你驚緊嘅嘢同真正會令你蝕錢嘅嘢呢，可能根本係兩回事。大部分人聽到戰爭，第一個反應就係世界咁亂，走啦，驚所以沽貨。但恐慌會過，股市呢唔會因為你驚就一路跌落去。真正搞到股市跌嘅呢，唔係情緒，而係打仗對實體經濟嘅破壞。以美國、伊朗嘅戰爭作為例子啦，霍爾木茲海峽呢承載住全球大概2成嘅石油同埋天然氣運輸，一旦封咗呢，油價就會大升，油價升，航空公司每飛1程嘅燃油成本咧直接升，利潤俾人壓縮，股價就自然跌啦。呢個唔係恐慌，而係真金白銀嘅損失。但呢個咧都只係停留喺第2層。企業頂唔順嘅時候咧，最常用嘅招數就係加價啦，將成本轉嫁俾你同埋我，咁通脹就會升。通脹一升咧，美國就減唔到息，因為減息咧只會令通脹更加嚴重。而你睇下啲大型嘅科技股，好多咧都係靠借錢去經營，利率維持喺高位，佢哋嘅利息支出咧就會好重，利潤咧進一步俾人食走。所以唔係打仗嗰日咧股市跌得最恐怖，而係打仗之後嗰幾個月，如果利率咧一直降唔到落嚟，先係真正嘅猛熊。下次你再聽到戰爭嘅新聞，唔好淨係問跌唔跌，要問自己3個問題：呢場仗會唔會影響能源嘅供應啦？會唔會推高通脹？會唔會改變利率嘅走向呢？答到呢3條問題，你就唔再係嗰個聽到打仗就手震嘅散戶啦。想學多啲點樣用宏觀經濟去做投資判斷，追蹤我下一條片咧，我會繼續講下一個 case。